都係卡斯嘅高波 ，OK 啦。呢迎面而來高波唔係太驚你啊，講得其實就再頂。哎呀，彈到地添喎 ，set 翻轉嚟諗住餵俾查祖利唔得啫。咁都係港隊快步清就嚟自孫銘謙先啦。咁我朋友就同成隊孟加拉又同機啦嚇，咁佢就話查祖利其實就冇咩特惠嘅，其實佢同成班隊都係一齊坐二 con 嘅啫嚇，冇特權。咁呢個係啱嘅嚇。呢一隊波就係一隊波。係啊。冇話因為你係大球星，你踢過英超，咁你就有啲咩特權啊？有咩特別嘅優惠？佢都一齊坐二 con，咁佢就坐最後排喺度打機咁樣啦。見到佢都幾開心嚇。唔知呢場賽事就睇你講到可唔可以開心到最後啦？我哋連埋保持都仲有超過10分鐘啊嚇，希望頂到頂埋去，咁啊大功告成1-0㗎啦。呢邊啊不停咁尋求香港隊嘅漏洞，咁啊所以就嗰個要走動多啲啊，要乜人比較緊啲啦。波攞到㗎啦，但有冇計咧？傳入嚟。揾唔到射波啊！傳咗好多腳噶啦，好啦，足夠人喺度嘅，小心噶啦，吸翻轉頭右腳個波彎到埋去遠處位再 set 危險，最後呢個波就俾佢搏到啊！咁樣 set 埋嚟，10號嘅拉基賀新嘅入波啊，慘啊！呢個波咧 set 埋嚟嘅時間亦都係夠快啊，佢起碼出腳。好啦，1-1重新嚟過啦嚇，拉基賀新嘅入球協助作嘅孟加拉追成1-1。